十大最爱城市，东洋女仆赢晒。先得来てください。你亲切嘅问候，汪汪汪汪，喵喵。你灿烂嘅笑容，都令游客宾至如归噶。难怪东京做咗老外游客嘅挚爱，上咗 CNN 高十大最爱城市第一位。嫌女仆咖啡啲嘢唔够好食，呢度有全球最多嘅米芝莲餐厅，更有一间喺你左近啊！食饱饱 shopping 下，仲可以落新宿歌舞伎町夜夜笙歌添。讲到夜生活，又边少得第二位嘅上海啊？外滩夜景配上五光十色嘅高楼大厦，融合古今风情，仲与时并进。前年搞世博，喺一个城市里面睇晒全世界啊！如果你又怕咗强国人，不妨飞去南美啊！嚟第三位嘅智地圣地牙哥游一游，呢度有欧陆风情，仲系滑雪圣地添。唔啱心水嘅话，睇埋呢啲城市啦。